呢間屋咧，過去12個月收入接近6萬磅。咁今日咧，我主要想講下，即係大家聽到話做民宿嗰個收入好似好正喎，或者睇到個數字好似好靚喎，同埋係咪真係比所謂做長租少煩惱呢？做生意一定要考慮個盈利係可唔可以持續。如果每次客人都投訴啊、維修啊，又有清潔問題，都要自己親自處理，或者其他公司幫你處理，咁呢個代表呢，額外嘅成本同支出，所以呢，我而家睇一門生意，唔係淨係問到底可以短期賺幾多，而係問呢個 profit 可唔可以 sustainable， 可唔可以複製。事個背景其實就係琴日晚黑都收到個電話，咁啊個住客呢就投訴話我哋嘅清潔呢好差，唔達標，咁呢所以呢我就同佢講我會馬上處理。不過呢，佢就話因為佢哋放咗工返嚟想唞下。叫我就第二日先嚟交代翻依間屋啦。大家其實可以睇翻我之前嘅段片，呢個呢就係我第一個嘅項目，係由2房變做5房嘅。咁其實我哋2013年11月當其時可能係13萬磅左右買入啦，到2024年嘅5月正式開始營運做民宿 Airbnb。咁我哋都用咗成7萬磅。去做成個翻新嘅，有興趣就可以睇之前段片。咁我而家既然喺度咧，就俾大家睇一睇，到底間屋有咩問題啦，或者就係話個廚房好污糟啦，冇清潔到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睇啦。呢度影咗相咧，佢就話個焗爐咧就好 dirty 啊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呢度咧，我哋個清潔公司咧就應該真係可能係百忙之中咧就漏咗做呢度啊。咁因為咧，其實你要知道做民宿咧，我哋通常咧有唔同人 check in check out 啦，咁同一日有人 check in，咁中間嗰個 time stop 係好短嘅。咁我冇記錯咧，其實上一組嘅租客咧都係一個大 group 嚟嘅，咁即係比較人多啦，同埋比較 messy 嘅。清潔公司咧就可能係疏忽啦，冇睇下個焗爐。咁另外咧有啲地方，譬如咧佢話啲碗碟冇洗啦，咁我相信咧，因為我哋呢度咧就冇洗碗碟機噶嘛，咁冇洗碗碟機咧，個清潔工人洗咗。擺咗喺度就晾乾咧，佢就認為冇擺翻入去。你可能咧見到咧呢度咧廁所板咧有少少漬咧，佢哋清潔工人咧冇及時去清理。咁呢度係客人唔滿意嘅地方啦，頭髮喺度殘留啦。二來咧就係嗰啲漬咧，有啲咧就係 wear and tear 嚟嘅，因為用咗咁耐啦，始終。咁但係咧，我會叫清潔嘅公司咧 pay attention 啦。呢度我漏咗啦。咁客人咧都投訴到咧個垃圾桶個面咧冇抹到啦。仲有咧就係個花園啦。花園都係一個大嘅問題，即係咧你自己有間屋咧有花園咧覺得好正，但係如果你出租啊或者做呢啲短租咧，你唔打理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咁你見到啦，最遠處咧其實咧客人就話呢度咧有個杯啊。都冇及時去抌啊、清潔啊。最主要咧，上面個浴室啦，睇下有冇啲咩嘅問題啦。係啦，咁咧客人咧投訴到啦，呢度啦，其實呢個咧就係之前可能係其他客人，正如我所講啦，因為我今次唔係用 tile， 所以用嗰啲 vinyl 啦，佢就篤穿咗，呢度係一個損位嚟嘅。咁有時咧損位其實我哋都有個準則啦，我覺得有必要性嘅維修同埋一啲係 non-emergency 嘅維修。咁 non-emergency 嘅維修，我哋都冇可能話即時處理到嘅，因為要考慮客人入住嘅時間啦，同埋個成本啊。咁譬如你話關鍵性嘅維修，好似我哋上年啦，有班客人咧住咗喺度，喺冬天嘅時候咧投訴冇熱水。咁最主要原因咧就係呢個 boiler。呢個 boiler 其實係新嘅，但係咧呢個 boiler 咧都帶俾我好多嘅問題，我下集咧都會詳細講一講嘅，即係揀啱 boiler 對於你長期出租嘅重要性。打開個雪櫃咧，客人都有提過咧，譬如呢度咁嘅 shelf 啦，因為之前可能有啲倒瀉嘅液體咧，你見到咧乾咗咧都冇做清潔啦。正做 Airbnb 咧，你問我佢係絕對一個 hospitality 嘅 business 嚟嘅，就同你過往買間屋出租等租金收入完全唔同，所有嘢你都可以話係好緊急，但係你用一套咩嘅 system 啊，一套咩嘅系統啊，去判斷嗰件事情嘅發生係用咩嘅
方法去處理呢樣嘢咧，就冇乜人分享過。咁呢個只不過係一個其中嘅例子啦，仲有延伸落去，大部分人咧都會覺得間屋只要放上去平台度 Airbnb、Booking.com 就有收入。咁喺而家呢個咁 competitive 嘅 market 咧，好老實講啦，呢種方法咧，即係其實等於你等運到嘅啫。我以自己做咗呢個生意都大約4年，過去咧營運咗8間民宿，同埋咧有一間8房嘅酒店咧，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，單靠即係平台俾你生意又好，其實嗰樣嘢係好唔持續嘅。你一定要當佢係一門真正嘅生意營運，由銷售啊、獲客啊、行政啊、管理啊各樣嘢咧，你都要 systemize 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個收入咧，絕對係比做長租更不如嘅。只不過咧，坊間越嚟越多人推銷呢啲咁嘅新嘅課程，或者覺得新嘅所謂strategies， 俾一啲新手覺得呢啲錢好易賺咧。咁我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，背後考慮嘅嘢絕對唔係咁簡單嘅。即係除咗啱啱我所講嘅營運嘅風險啊、清潔啊，或者係有啲突發事件嘅處理啊。咁其實咧，呢件事咧提醒大家就係 Airbnb 係一門生意，唔係話你買咗間屋放上網就叫被動收入。好多人咧會第一眼見到間屋，一個月好似做到幾千磅，5000又好，6000又好，甚至乎一年咧6萬磅咧，就覺得一定好賺。但真正重要嘅從來唔係營業額，而係扣晒所謂清潔啊、維修啊、commission 啊、mortgage 啊、utility、空置期，甚至乎你要處理問題嘅時間之後，到底剩翻幾多？咁正如我啱啱所講啦，雖然佢上年做咗收入大概6萬磅啦，咁但係裡面筆錢當然唔係我全部袋晒落袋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咧，我下一集咧就會公開晒做民宿到底有幾多成本支出，實質袋落袋有幾多，花嘅時間有幾多，最嬲尾到底值唔值？希望俾大家一個參考，就係話咧，係一個好真實、完整，我過去幾年得到嘅數據同埋感受，咁你再決定自己應唔應該再做。